我 finally 而家先又係 send 下啲啊，咦係咪啊？好，大家好，食飽飯，財氣攻心係咪？係緊要。有冇聽過 vibe coding 啊？有幾多人玩過 vibe coding 啊？係啊，我花唔龍虎添，我絕對唔係專家，係啦，我唔係點樣流爬。咁咧，講下我自己係邊個先啦。誒唔得唔得唔得，上一頁睇下，好，咁慢因為係咯，好啦好啦，我咧就係、我唔係 developer 嘅。首先戴頭盔先，所有同 development 有關係嘅嘢咧，話啲曲啊點樣啊，唔係咁做啊嗰啲咧，隨便邊打我啦嚇，我唔係 developer 嘅，我係嗰啲咩 product manager 啦。當然我唔係咩零曲 PM 啊嚇，我都學過 development 嘅嚇，即係我都有寫過下少少曲，但係唔係真係好 production grade 嘅曲啦。咁我以前都係一開始畢業咗之後都係做 development，但係都係一啲好舊嘅嗰啲，唔係乜 development，係一啲application 嘅啲 development 啦。咁我係而家係 Women Techmakers 嘅其中一個 ambassador 啦。哇，咁多人要加位，係辛苦晒，辛苦晒。好，咁咧我亦都係 Product Tech 香港嘅其中一個教練。咁Product Tech 就係一個香港嘅。唔係香港係國際化嘅一個 product manager 嘅 meetup 啦，咁我其中一個搞手啦，咁係for香港呢一區嘅一啲活動啦。咁如果大家對 product manager 有興趣嘅，都可以參加嘅。好，咁咧我哋亦都有個 podcast 嘅，叫 HKUG podcast 啦。咁每個禮拜3晚錄音，禮拜4就會出街嘅。咁另一位主持都喺呢度，係啦，曾師傅，係啦。係啊，咁可以聽下啦，做咗20年嘅一個 podcast 啦，咁都好耐歷史，即係講科技嘅，咁通常2個幾鐘嘅嚇個節目，中意就聽下啦嚇。咁咧我來自 Women Techmakers 啦，個 green 咁慢嘅。係咪未見到啊？好慢喎！我呢度開入到得，離開啦咁。好慘啊！得啦，唔好啦，大家有計啦。好，係啦，我講住先啦。咁咧，Women Techmakers 大家有冇嚟過之前嗰啲活動啊？一個促進女性參加多啲科技界嘅一個 meetup 啦。咁以前咧就屬於 Google Developer Groups 嘅 management 底下嘅。咁由今年10月6號開始咧，我哋就唔屬於 Google 噶啦，唔屬於 Google Developer Groups 嘅 community 噶啦，俾人買豬仔啦，係啦。咁咧就掉咗我哋去一間 NGO 叫 Technovation 啦。咁見到佢有好多金主爸爸嘅，其中一個係 Google 啦。咁但係我就冇所謂啦，就喺呢個 Google 嘅 event 啦，咁都會講到啲 Google 嘅嘢，但係咧做咩事？搞乜鬼？係咪好大咧？我個 size， 不如用你一個算啦，真係。係啊，你超好搞，又出到嚟，係啦，我終於可以坐 ChatGPT 嘅。但當然啦，係講笑啫嚇，即係大家都會一陣見到啲 Google 嘢嘅。但係你真係好慢啦，好慢嘅真係。你係咪之後嗰條嚟啊？但係我就要撳你呢個咯喎，我轉 slide 嘅話係咪啊？
幾大台開大啦，好啦，入正題，入正題啦，講咁耐，好。咁聽過 vibe coding 未咧？呢個字其實咧，大家聽過 vibe coding 呢個字都好犀利喎，因為呢個字係今年先出現嘅啫喎。咁邊個提起咧 vibe coding 呢個字咧？但係呢條友叫做唔識讀 Andrej Karpathy 係啦。咁佢以前咧係 OpenAI 嘅人啦，咁而家就應該去咗 Tesla 嗰邊啦。咁啊 AI 專家啦，咁佢曾經就出咗一個咁嘅 post 喺 X 上面咧，就話：，我哋而家寫曲咧都唔使理啲曲㗎啦，咁用語言去寫曲啦，咁樣係咪？呢度有幾多人係 developer 嚟㗎？係咪大部分都係啊？有冇啲人唔係 developer，但係好想聽到塊 code 正喎？AI 喺度寫嘢啦，即刻上 production 啦，搞鬼啊咁樣，唔好睇係啊。咁咧，其實咧。係 vibe coding 咧，係咪有標配安心嘅定啲？係啦，咁啲曲咧就即係好似 codable，因為次次 AI generate 出嚟嘅嘢都唔同啦，大家玩文字又好，玩圖都好，都係好神經刀㗎嘛，即係每次好似抽獎咁抽嗰啲唔同嘅曲出嚟，所以咧曲都係咁樣，都係連 codable 嘅。對於 vibe coding 呢個過程嚟講，唔係唔尊重大家嘅努力嚇，而係純粹 AI generate 出嚟講，你哋即係當係抌得㗎啦。咁好多時候咧，大家聽 vibe coding 呢個字咧，就有啲混淆嘅，有唔同類型嘅工具嘅。Gemini 其中一類啦，咁就見到好多其他工具，大家有用 POE 啦，係咪啊？香港朋友都會因為 VPN 好麻煩，所以都會用粗啦，係咪？咁亦都有一啲係直接用其他嘅 solution 啊、Canva 啊、Figma 啊、AI 啊咁樣去做啦。咁呢啲都係好 product 向 designer 向嘅一啲工具啦。但係咧就做 development 咧就比較中意 Cursor 啦，咪 Cursor 有 Cursor 同Copilot 啦。Windsurf 啦，呢啲都係比較多係即係developer多啲啦。AI Studio 就擺喺中間啦，兩邊都係唔用啦。Pyro 嗰啲都係啦。咁呢啲都係一啲其他 IDE 或者即係咁咧有多啲人咧就中意由語言開始，左手邊個批工具啦。有多啲人係中意由曲開始，再冧啲語言上去，就係右手邊嗰啲啊。點啊？繼續好啦，繼續啦。不如有撳掣呢個，係啦。咁呢兩個表啦，好長啊，長大大。咁不過咧，我都係 AI generate 嘅呢個表都係。不過咧就可以俾大家有個概念啦。傳統嘅 coding 咧，其實就好多嘢都係要全部人手寫啦、人手諗啦、人手 set up 啦。所有有 customize 嘅，你乜做乜都得啦嚇，即係好 predictable 嘅，亦都好 reliable 啦，因為你可以自己 plan 自己嘅 code。咁但係咧，去到有幾類型嘅寫 code 嘅方法啦 ，low code 啊、vibe coding 同 AI assisted coding 啦。AI assisted coding 就係頭先右手邊嗰堆比較傾向於嗰堆嘢嘅工具啦，即係 Cursor 嗰啲，你由 code 開始去問一啲問題，揾個 bug 俾你啦，乜嘢或者係有啲揾一啲方法去 generate 啲 function 啊，咁你就可以喺嗰度做啦。low code 咧亦都係有一大嘢，有一大工具，成日聽到 low code 咁即係點啊？都唔使寫一粒 code 都唔使寫嘅，咁都有啲咁嘅工具嘅，即係 for 啲 automation 啊、business 上嗰啲 low 可以 drag and drop 啊，或者係啲簡單嘅點寫 else 嘅判斷啊，跟住 branch out 啊，然後咧就 send 封 email 俾邊個啊，整理下某啲落結啊之類咁都有呢啲咁嘅工具。咁但係咧就未必係好可以 widespread 咁樣話服務公司 internal 嘅一個部門一兩個 process OK， 但係你話即係掉出街俾幾百萬人用嘅話咧，就未係去到嗰個位啦，暫時係啦。咁 vibe coding 咧就介乎兩者之間多啲嘅，係啦。咁
主要嘅焦點就係你可以真係有啲嘢好 productive 咁做出嚟啦，亦都係叫做有啲嘢睇下啦。但係足夠 demo 嘅啫，真係要冇真係上 production 成個 production 咧係有風險嘅，一陣會講一講。咁點解啊？呢啲啊？點解會出咗去啊？係啊，我係咪應該撳呢個啊？都得係咪啊？好啦，我自己做過少少 vibe coding 嘅 project 仔啦，咁好打嘅啫，呢啲唔係啲咩大嘅。咁寫個 game 係好簡單嘅，叫佢即係你自己童年時玩過一個 game，跟住你嘅整個 character 又好，整個呢啲咁樣嘅咩 same time 嗰啲 game 又好，咁都得嘅。咁我好耐之前咧，即係仲未有 iPhone 嘅年代咧，我都寫過啲 app 咧俾 Nokia 用嘅。咁咧後來咧發覺，咦，我不如攞翻啲 source code 出嚟啦，跟住咧將佢變成 web 啦，好正喎 web coding 識讀晒嗰啲 code，跟住咧自己變翻做 web 版喎。咁我一晚咧就整咗兩個 app 仔啦，一個咧就可以反查翻，求其打個中文字或者打幾個中文字咧，就反查翻佢啲輸入法應該點打啦。另一個咧就係計嗰啲間啊嗰啲 secret 啦。咁下低呢個咧就比較特別啲啦，呢、這個就係我做嗰行咧，因為係我講唔講得好咧？我喺呢個我喺一個奇妙嘅角度嗰度做嘅，係啦。咁嗰行就比較多動物啦，係啦。咁亦都有啲人去排隊玩一啲唔同嘅機動遊戲啊，諸如此類啦。咁有啲等候時間啊。嗰啲咁嘅計算啦，咁呢個工具咧就將我工作嘅嘢試下擺落去啦，計下啲 wait time 啊，諸如此類，排隊排幾耐啊，咁有唔同嘅參數，咁我純粹叫 AI 去幫手去，全部都用 Gemini 嚟整嘅，咁用幫手去整一個咁嘅工具去 simulate 翻嗰個 simulator 啦。咁我有個咁嘅小 website 仔，咁大家中意就撳入去睇下玩下啦。有呢幾個工具。好，我終於可以去到 next slide，好開心。咁咧講翻我哋嘅小實驗。咁我哋咧其實喺即係我喺 Women 同 Class 都有夾緊教啦，有活動啦。咁上個月咧我就整咗一個 vibe coding 嘅 workshop。有冇人有聽咗啊？呢度我應該係咩 online 嘅。咁咧，做一個大家一齊落嘅做嘅一個 workshop 啦，就用咗2-3個鐘嘅時間睇住我點樣去 vibe code 一啲嘢出嚟啦。咁咧，我解決咩問題咧？大家有冇食啲超市？頭先有冇攞啲零食啊？我攞啲零食先。即係呢啲咧，我都特登未食啊。即係呢啲咧。有攞係咪啊？大家小食上面嗰個 label 咧睇唔睇到啊？睇唔到咧，好細隻字咧嚇，冇花啦係咪？大家開始好啦，咁好鬼死細啦，好蒙啦，好難睇啦，係咪？咁有時候又唔知做乜嘢，有啲字又睇唔明啦，係咪啊？即係咩碳水化合物都明嘅，但係有啲咩谷氨酸鈉啊，跟住原來味精咁樣，會睇唔明噶嘛。咁有時候咧，嗰啲食用份量又唔知啦，係咪？咁有啲人咧就對某啲嘢敏感嘅喎，係咪啊？即係有啲人啊對花生敏感啊，咁好現實嘅問題嚟嘅，生活上一個好現實嘅問題。咁我哋講埋嘅 workshop 咧，就嘗試 tackle 呢個問題。咁作為一個產品經理，咁梗係諗下有咩好嘅建議啦。咁我哋其中一位 member 咧，就即係喺Women Technicals 有咁幫手嘅一位義工咧，都有幫手去諗，亦都觀察到原來大家有冇去馬莎買食物啊？馬莎 Marks and Spencer 原來好多食物咧，佢哋都有個營養標籤咧，係幾好嘅喎，即係佢會有紅綠燈嘅喎，佢會有 highlight 咗幾款主要大家會關注嘅一啲營養嘅指標啦，譬如熱量啊、脂肪啊、
碳水化合物啊、蛋白啊、飽和脂肪啊諸如此類糖分啦。咁紅燈就你就唔好食咁多啦。紅燈你見到哇廿幾 percent of daily intake 喎，即係講緊一日你可能食2-3件呢啲嘢就會爆標噶咯喎，咁樣。咁所以就會有唔同顏色嘅嘅分類咧，點就去分啦。咁下一張 slide 啦，好，咁我哋咧就嘗試咧第一個 vibe coding 嘅 app 或者網站咧嘅 prototype 啦。咁咧就係做幾樣嘢嘅，咁啊俾人去影相 upload 張相，影相又得，upload 張相又得啦。咁然後咧就影下呢個標籤係啦，對住個標籤影。咁然後咧就叫 AI 咧就睇，如果幫我睇啦，我眼蒙蒙啊睇唔到啊，係啦，幫我睇裏面有啲乜嘢。咁跟住咧就幫我拆翻嗰啲關鍵資訊出嚟，然後咧就幫我砌翻好似頭先馬莎嗰個營養標籤咁靚嘅一個 label。咁我咪可以，即係我叫佢途中，我咪可以叫佢統一咗嗰啲單位啊，統一咗啲叫法啊，咁我咪唔使下下即係眼蒙蒙咁樣睇咯。咁每一次就影張相就可以幫我 standardize 到容易比較啦。咁另外就係 highlight 翻，如果我對某一啲嘢敏感嘅話咧，都幫我 flag out 翻出嚟啦。咁你見到右手邊嗰幅圖咧，有個 flowchart 咧，就係個我哋幻想個 AI 要 generate 出嚟嘅一堆曲啦，嘅個流程啦，就係你影咗張相，將張相掉去俾 AI， 然後咧就幫我影啲文字，分析翻啲文字出嚟，轉換翻啲單位，輸出翻一個 standard 嘅 JSON format 咁樣，然後咧就透過個 JSON format 咧再 display 翻一個 standardized 嘅方式去顯示啦。好，咁然後咧，我哋就嘗試揾啲工具啦。好，咁都係諗緊用咩好咧咁樣。咁嗰時又諗，不如用 ChatGPT 5或者 Gemini 啦，咁樣兩個都幾好㗎。即係如果一個唔係 developer，我唔想裝咁多工具啊嘛，係咪用咩 IDE 啊嗰啲咁嘅environment要 set up 一大套嘢，我唔想搞咁多嘢住，我想提議啫。咁我唔梗係最 naturally 最諗得容易嘅就係一個 chatbot 啦。咁我知道有其他 vibe coding 工具嘅，大家有冇聽過咩 Lovable 啊、Webkit 啊嗰啲啊？有聽過嘅話都可能已經用緊啦。咁啊，我就嗰啲又要收錢啦，唔想搞咁多嘢啦。咁我有個 account 係 Google 嘅，咁有個 account 係 ChatGPT 嘅，咁我咪用咯。好，跟住咧係撳下，係啦。咁我 ChatGPT Google 會唔會嬲咧？我唔知啊。我出問好小氣，唔緊要，我一陣都會用 ChatGPT 出場嘅。一陣都用 Gemini 出場嘅，係啦。咁咧下一版啦。好，咁咧我哋就唔好一次，即係我哋有 tips 嘅，翻工地有 tips 都係唔好一次過做咁多嘢，係啊 divide and conquer 啦。咁我 Product Manager 最叻做咩？做畫餅啦，係咪啊？即係諗下點解要做呢件事啦，諗清楚個問題乜嘢啦，然後 developer 即係可能你條 team 都係有個 Product Manager 啦，佢哋都係會幫手。整啲 user stories 係咪？即係如果係用 Jira 咁樣，可能幾張 user stories 咁樣 define 翻一啲清楚嘅 requirement 啦，acceptance criteria 啦，有啲non-functional 嘅 requirement 啦，同一時間我要俾幾多人用啊，諸如此類。同埋 UI/UX 啦，即係你通常都會有 designers 喺個 team 度噶嘛。如果你真係做正規做 software development，都會有呢啲咁嘅 role。咁我唔係話公仔叻嘅人啦，我唔係即係究竟乜嘢或者好用個 app 咁嗰啲 flow 係點啊？有少少聲，但係即係唔叻做呢樣嘢啦。咁 AI 可唔可以幫我哋做咧？咁然後做埋呢堆嘢之後咧，其實咧我哋再去攞呢堆 context 舉落個 AI 度 generate 啲 vibe code 出嚟嘅效果咧，就應該我哋幻想一下，就應該 work 嘅，即係應該係好啲嘅，好過你就咁
噏兩句嘢，然後叫佢好天馬行空 jam 一嚿嘢出嚟，可能佢猜中你嘅意思，可能猜唔中，跟住你又反反覆覆問嚟問去，可能花好多時間。咁但係我諗緊，喂，咁一開始好 articulate 翻我自己要啲乜，係咪一個最好嘅 process 咧？我哋開頭係咁諗嘅，就係點解叫做成功嘅策略啦？好，咁咧。提到策略，咁就即係會有啲其他嘢啦。咁平常就係即係諗住，喂，咁不如做埋啲 test strategy 啊、test data 啊，甚至乎叫佢幫我 verify 埋啲曲啊，有冇睇下有冇漏洞啊，諸如此類啦。咁咧呢件事咧就應該做唔到嘅嗰晚喺個 workshop 上面係啦，我哋卡咗關嘅喺呢度。我分享下呢件事啦。好。咁咧，中意就攞去用啦。嗰晚用嘅一啲嗰啲 prompt 就係 open，我唔係淨係 open source，我 open 埋啲 prompt 俾你哋睇啦嚇。一堆英文嚟嘅，咁中意攞去睇下。咁係啦，咁最後咧我就揀咗 ChatGPT 5咧，係 gen 呢個曲啦，但係呢個曲咧。右手邊嗰 flow 咧，真係做出嚟嗰個 app 咧係會 call Gemini 嘅，要 ChatGPT 整啲曲俾 Gemini 嘅。咁點解咧？因為我哋係頭先講過啦，我哋想一開始叫 AI 幫手 gen 一啲圖啦、流程圖啦，或者係一啲甚至乎一啲 slide 啦俾。即係你 teaching 啊嘛，咁你要你 slice 你啲 stakeholder 去攞去，喂游說下，喂你包唔包我呢個 idea 啊？咁有啲 slice 去講翻個問題啦。咁呢一方面咧，喺得罪講句啦嚇，即係 ChatGPT 最近係有一個 integration with Figma 同埋 Canva 嘅。咁喺呢一度咧，我就借用咗佢呢啲能力咧，去幫我做呢樣嘢。唔係話 Gemini 冇，Gemini 有好多。呢啲 third party 嘅 agent 嘅 integration 係比較係 community driven 啲嘅，即係頭先我講嗰兩間，我哋即係比較我哋嗰個 role 多啲用嘅啲工具咧，就暫時係有個 official integration，咁所以咧我哋就揀咗 ChatGPT 去做，咁但係嗰個 tips 啊或者嗰個特質啊，即係大家用起呢啲工具上嚟嗰個方法咧，其實冇乜分別嘅，即係無論你 Gemini 咁。ChatGPT 都係要注意嗰啲嘢嘅。好，咁咧我哋睇一講下得 work 有乜嘢 work 有咩 work 啦，我哋咁樣做出嚟嘅。咁我最後咧花咗4粒鐘咧就整咗啲 work 嘅嘢嘅，唔使撳噶啦。即係我一陣再 share 翻呢個 slide 嘅一啲個 QR code 啦。係，咁跟住咧。係可以示範下啦，睇下 play 到呢個，咁樣嘅，都得嘅，都可以講。試下得咁咧。我跌咗出哦，好啊，嚟啊，係啦。咁我講解下啦，啲 play 咧我會講解下啦。咁咧我呢個 web app 嚟嘅，咁就咁啊。冇聲㗎，係啊，冇聲嘅，而家咁慢，係喎，靚變㗎咯喎，已經係咯，變嗌嘅。頭先 keynote 都係有啲慢，好似喂，哇咁樣嘅，等等，係咪發嘅？睇下我錄翻先，好，好啦，咁而家咧我就唔緊要啦，都得噶啦。你見到我係揀咗幅相啦，嗰幅相係 Pringles 薯片嗰個你形容標籤啦，Pringles 好食噶嘛咁樣。
咁咧就點解要入個 API key 咧？因為 prototype 嚟嘅，我就冇 host 條 API key 喺任何地方，我就叫你不如你自備啦，其實 API key 就儲喺 local 嘅 storage 啦，demo 啫嘛，我唔係真係認真放出街嘅。咁咧我就你見到頭先我着咗 VPN 啦，係咪？因為我用 Gemini 啊嘛，Gemini 個 API 要 VPN 啦，喺香港。咁咧冇 VPN 就當我 access 唔到，咁所以我就翻隻 key 落去啦。咁去到邊度啊？係啦，哇，真係好攰。係好啦，咁咧佢就分析啦。咁我攞咗幅圖去分析喎。呢個 app 咧係一個 HTML file 嚟㗎啦，唔係啲乜嘢冇雙花嘥嘅嘢，完全純粹喺個 logo 嗰度 call Gemini 嘅 API 讀幅圖。幾有 Mac 啫喎呢個 file。點樣合適啊？隔離係咪都係諗下？好慘喎！而家諗緊。唔得就下一個開先啦。一陣大家過嚟玩啦。係啊，好啦，繼續繼續。好，Gemini 好嘢嘅，好好嘢嘅，係。咁咧，你見到生出嚟一堆 user stories 咧，其實嗰晚我哋生咗一堆 user stories 出嚟啦，OKR 啦，呢啲都係 product managers 都好在意嘅嘢啦，係咪？即係你可能同啲老細 pitch 啊，或者同 marketing 去講翻，喂，我整咗個咁嘅 app 喎，我 target audience 乜乜乜乜，我哋嘅目標係點？未來三個月想點，6個月想點，一年後想點，想攞到咩數咁樣？呢啲其實 AI 吹水咁叻咧，係做得好好嘅。咁之後咧就可以攞呢堆嘢咧，就將係啦，呢度咧就係用呢個 Figma 啊 Canva 咧，有冇嘢啊？冇嘢，睇唔到冇嘅算啦。Figma 同 Canva 咧就整咗一堆圖出嚟啦，你見到有啲 flowchart 啦。其實係點整咧？係 ChatGPT 5分鐘整翻。好啦，嗱 ChatGPT 咧就可以 call 呢個Figma 咧就係將呢個流程圖咁樣嘅。咁然後咧Canva 咧亦都係 generate slide 出嚟嘅，係啦。咁同埋嗰啲draft 嘅 screen 咧都可以整到出嚟嘅。不過咧係個零線版啦，如果你冇俾錢 Figma 嘅話咧，就係一個零線版先可以整到出嚟。咁 slide 咧就係 Canva 可以整啦，佢自己砌我一刀不剪啊，自己砌嗰啲 slide 有埋公仔，有埋 key point 咁樣，係啦。咁好方便啦，你 Canva 咁你做位，要幫我整啲 slide 啦，咁咪整一堆出嚟再改。咁乜嘢唔 work 咧？有幾樣嘢唔 work 嘅。咁首先咧就係將下咧啲曲咧會崩潰咗嘅，即係太大啦，個 context window 太大，我太貪心啦。我雖然話 divide and conquer 啫，但係咧喺一個 track 嘅 context window 裏面做太多嘢咧，係會 confuse 咗個 AI 嘅。咁咧就會因為太大就 short 咗啦。咁佢就我直搞到佢 hang 咗機嘅。見到佢 connect 唔翻嘅，之後都 connect 唔翻，即係一日後同翻嗰條 track 咧都係唔可以繼續嘅。咁我有咩教訓咧？咁又係 feature request Google 嘅時間啦。ChatGPT 有個好好功能咧，就係可以 branch out 嘅。有冇用過啊？即係去到一個階段，我俾一個 context，我可以 branch 咗一個 branch 咧，就係喂你幫我將啲 slide 啦 ，branch 另一個 branch 咧，幫我將啲圖啦 ，branch 第三個 branch 幫我將啲曲啦，係可以咁樣做嘅。咁就大家都 share 同一個 context，又唔會互相整死對方，係啦。咁樣可以有呢個 technique 啦。好，咁另外咧就係免費版 Figma 咧，又唔可以直接生啲精緻嘅 visual design 嘅。咁如果咧係企業用嘅話咧，當然你問準公司先啦嚇。
咁你係可以啟用呢個 Code Connect 同埋 Development Mode 咧，就去 gen 翻嗰啲 Visual Design 出嚟嘅。咁當然，如果你平日想用嘅話咧，呢個係課金係唯一出路㗎啦，係啦。好，咁另外咧就係有之前情況咧，玩過 Whitecoding 都知啊，喂，有啲 bug 咧 fix 10次都 fix 唔到嘅，有冇試過啊？成日都喂點啊咁樣，你見到我啲 screenshot 咧，同一個問題問咗10幾次嘅，真係要好有耐性啦。咁但係咧搞唔10幾次都搞唔掂咧，就唔好同佢糾纏啦。你抄對上一次 work 嘅嗰個版本出嚟，然後咧開個新 chat 抌翻落去，再問翻啦，要去 fix 翻嗰樣嘢咧。咁個 context 清翻乾淨之後咧，佢係好可能咧就會即刻 fix 咗你個問題噶啦。如果呢個 AI 唔得，ChatGPT 唔得，揾張文麗唔得，揾 Claude 係啦，實得嘅。不過係要有啲咁嘅技巧啦。咁點解會發生呢啲情況咧？就有篇論文，大家中意可以去睇啦。咁啊，跟住之後就會話，行到咯，咩直上 production 啦，好唔好啊？咁啊，梗係唔好啦。點解唔好啊？好。咁咧，呢個有好多啲㗎，黐線咩？唔好直上啦。咁啊，我抽一兩個嚟講啦。呢個都係呢幅圖咧，我冇落reference 啊。點解？因為都係 gen 出嚟㗎，係啦。咁佢咧其實即係譬如有你每一次 gen 啲曲出嚟都係 random 㗎嘛，你唔係好 scalable，你唔知唔係好 predictable，究竟下一次係 gen 到啲乜啦？咁所以你真係攞 production 咁用，你如果有新嘅 feature 加上去嘅話咧，咁可能就會好唔一致啦，gen 出嚟嘅嘢。咁亦都會有時候會有機會有其他風險嘅，會包括係佢 hard code 咗你啲 API key 入去啊，hard code 咗一啲唔安全嘅做嘢方法啊，又或者 leak 咗一啲 personal data，咁呢個係啲慘痛嘅教訓。咁下一幅圖啦，呢個真係玩得嘅，係快到你撳下，咁咧，我下一幅圖。好，咁大家有冇聽過呢個 app 叫 T 嘅？咁咧就早幾個月咧都幾大鑊嘅，喺美國嘅科技圈咧就發生咗一件好慘痛嘅事情啦。咁就係一個俾女性去睇下，即係做 dating 嘅個 app，即係揾仔啊溝通。咁但係就係可以 cross check 下咧，嗰個人咧。係咪一個渣男？即係係咪一個即係個花花公子啦咁樣？咁但係咧就發覺咧Reddit 咧有啲人咧就揾到喂啲曲唔係好掂喎，點解會成即係嗰啲信息得唔啱啊？直情入到去 Firebase， 去個 Firebase 裏面睇晒裏面啲嘢，撈晒裏面啲 personal data 出嚟，於是乎咧就發生咗好多大規模嘅 data leakage 事件啦。隻 app 要落架啦，跟住有好多官司啊，啲路啦嚇，好多慘況啦，係啦，呢個好深刻嘅教訓啦。好，咁一下，咁咧就係而家全世界都有溝底啦，係啦。好，另一個慘痛教訓咧就係台灣早排就打風啦，咁就搞到好多人即係有災情啦嚇，流離失所咁樣啦。咁本來有個好好嘅網站叫橙子英雄嘅，咁咧就係話即係可以動員一啲義工啊，去幫手去救災嘅。咁但係發覺咧，原來呢個嘢咧都係一個 bytecode 出嚟嘅 website 啦咁樣。咁點知咧就俾人發覺咧，撳 F12咧就睇到晒裏面啲嘢點整啦。係啦，咁又爆晒啊！全部看光光啊，電話電郵全部看光光，咁就又係好慘啦。條友真係唔識，咁所以咧，bytecoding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你根本如果唔係技術底嘅，你唔知自己唔識啲乜，你以為嗰樣嘢 work，點知其實係好多問題嘅會。好，咁咧甚至乎。bytecoding 呢個字發明人啊，
頭先講唔直讀嗰位 Andre 乜鬼啊嚇？呢位 Whitecoding 之父咧，都係今天的我打到昨天的我嘅。最近佢哋走出嚟講啦，喂，我整咗另一個 project 咧，我其實咧都冇用 Whitecode 嘅，因為呢樣講啊，係啦，所以咧即係注意下啦呢樣嘢。好，好咁咧就咁樣啦。好，唔係叫大家唔好用 Whitecoding，而係有一個流程，有一個認知。唔好盲目信佢啦。呢個咧，我唔係我整嘅，呢個係數位時代一篇好正嘅文章，咁大家可以睇啦。咁佢又講有4個 principle 嘅，有一個避免過度依賴啦，要有 guardrail 啦，要一定要測試啦，唔可以 skip 嘅測試，同埋你真係要覺得呢樣嘢係一個輔助工具嘅啫，唔好攞嚟取代任何專業嘅，亦都唔好真係直接攞啲曲就咁掉上去俾幾百萬人用啦。好，下張英文版嘅圖啦，如果大家有英文嘅話，好，下張咁咧，心態決定境界啊 ，AI 就得啦。好，下張咁咧就係、總結啦。咁其實而家 Whitecoding 咧幾個月啫，出現咗呢個 concept，咁係好初步嘅階段嚟嘅。咁咧暫時唔係可以取代任何嘅專業嘅 developer 啦，大家鬆一口氣嘅 developer。未取代到住，係啦。同埋咧，大家如果唔識 coding，唔好覺得佢真係嗰啲谷係真係 production grade 啦。如果唔識用 AI 幫你學識佢，係啦，即係 AI 都可以幫你學 coding 啊嘛。咁你咪學 coding 咯，或者要佢 challenge 翻佢自己 generate 嘅 code。喂，究竟有冇咩漏洞㗎？有冇咩風險㗎？你最緊要識得問，係啦，你唔好就咁啊！人哋講乜你一堆好正嘅 prompt 就 copy and paste，咁就唔 work 㗎啦呢件事。好，咁咧就係用啱嘅工具做啱嘅事啦，就認真試下，以下認真啊，抄下人哋啲 headline 嘅，唔好淨係 copy and paste 人哋啲 prompt。咁同埋咧而家亦都要有無比嘅耐性啦，因為而家你見到好多 bug 都係要 fix 好耐啦。但係對比起人做嘅 coding，可能都要1-2個禮拜先做到。但係你可能一晚嘅唔耐煩，你就可以砌到啲好似 work 到嘅prototype 出嚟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可以攞嚟養下嘅嘢嚟嘅。AI 成日會做錯嘢，但係又好有信心啦，唔好俾佢 fix 到啦。係啊。咁學下表達能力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喺 AI 世代，點樣 describe 一啲問題，點樣去諗清楚你要啲乜，係一個好重要嘅技能嚟嘅。咁你要容許佢 AI 幫你去循序漸進咁改良啦，亦都學呼應翻今朝嘅 keynote 阿 Ben 係咪啊？佢有講過 AI 係可以啟發你嘅，即係有時候講個圍棋唔識。人嘅圍棋大師都諗唔通嘅嘢，原來佢可以啟發到你。咁另外咧就係一個大趨勢啦。之前有個字叫 prompt engineering 啊嘛，係咪？咁諗最正嘅 prompt 去砌最正嘅嘢。咁但係而家咧就闊啲啦，有幾樣嘢就係講嘅咧，就叫 context engineering。咁因為而家 AI 工具越嚟越勁啦，可以 call 唔同嘅工具啦，可以有唔同嘅即係能力啦。有 short-term memory 有 long-term memory， 咁其實你要考慮晒整個 AI 嘅能力可以做到啲乜，然後你透過調校唔同嘅部分咧，就可以做到你要嘅效果嘅。好，咁感覺編程我唔知係冇咁認真，Whitecoding咁有佢嘅限制同風險啦，一定要人手對清楚啦，所有嘢係啦，同埋冇任何 prototype 喺真正嘅 developer 嘅時候，一定要好謹慎、好敏感同埋好謙虛嘅，唔好覺得不如你冇啊，使啊以後使翻高啦，係咁樣嘅，係啦，唔好話你大我鬧啦，唔係咁嘅意思，係啦。不過咧，最後啦，呢個真係呢份 file 咧，今個月睇埋今個月好啦，應該好快就會 OK 嘅。好。我講嘅嘢就咁多啦，大家可以冇咁啊，係啦嘛，應該或者一條啦，一條幾兩條嘅啦，可能有冇人想問我問題嘅？
你可唔可以講一個方？你做呢個 project 講一個方，你覺得實呢個？呢啲人啊，即係講緊你話翻你個 AI 出嚟個目的係乜嘢咯？即係你頭先我講嘅解決咗營養標籤嘅問題。咁其實你要話翻俾你聽，你想做啲乜？咁佢 send 出嚟，佢嗰位就會好冇壓派嚟講嘅啦。可以係啊，可以大家想要份 file 嘅出嚟我就俾個交俾你哋。我哋都好多謝，好，咁我哋都會有我覺得呢啲係啲冇乜